歡迎大家今日咧翻嚟咧吳醫人。咁今日坐我隔離嘅咧就係賽馬會善寧之家嘅資深嘅護士長，就係林姑娘啦。Hello， 大家好。係，但係我就係係咁嗌林姑娘啊，會唔係幾親切咧？你可以叫我做 Gigi。OK， 咁今日咧咁就同阿 Gigi 咧就去傾下啲關於生死嘅問題啊，咁同埋關於舒緩治療嘅嘢啦。其實咧，我想問下咧，其實我諗好多觀眾都唔會好知道嘅就係，其實舒緩治療係啲乜嘢嚟㗎？係啊，其實普羅大眾都會覺得舒緩治療就係舒緩咗佢嘅痛症咁樣，咁其實就唔係嘅。其實舒緩治療就係俾一啲晚期嘅病人啦，係啦，可能佢哋喺臨終嘅階段咧，或者晚期嘅階段咧，有好多症狀上嘅唔舒服嘅。嗰啲症狀上嘅唔舒服，可能係包括身心社靈呢4方面嘅。身心社靈，身心社靈其實係呢4方面泛指係啲咩？身我知啦，可能身體上面嘅痛楚啦，可能係瞓唔着啊，又或者真係痛好痛嘅嘢啦。咁心其實大約係指啲乜嘢？心靈上啦，心靈上係啦，心靈上啦，甚至乎可能係一啲情緒上嘅嘢啦，甚至乎我哋都講緊一啲叫靈性上嘅唔舒服啦，譬如可能佢係尋求一啲靈性上嘅協助嘅，即係可以揾一啲宗教信仰啊，或者其他自己個人嘅理念啊嘅諗法啊咁樣，跟住除此之外就係社會啦。即係啦，可能同 social network 係啦，譬如可能佢真係病咗好耐啦，咁日日都係可能喺屋企，甚至乎喺醫院度出入嘅，根本上可能同呢個社會上嘅接觸都開始講得少咗啦。咁你社交上面都出現咗一啲嘅問題啊咁樣。咁所以我哋成個舒緩治療咧就唔係淨得姑娘嘅，係啦。咁我哋仲有啲乜人咁樣咧？我哋有啲團隊嘅，係啦。咁有醫生啦，有護士啦，有義工啦，有社工啦，甚至乎一啲嘅心理學家，係啦。咁我同埋一啲靈性上嘅朋友啦，譬如可能啲院牧啊、佛教院士啊咁樣咧，都係一個團隊咁樣去幫助一堆晚期嘅病人，甚至乎佢嘅屋企人係啦，渡過呢個身心社靈嘅一個困局咁樣咯。喂，但係我想問下林姑娘即係 Gigi 啦，我想問下你，就係咪一般即係呢類嘅病人啦，其實點樣無可避免地都會。除咗身體嘅病痛以外咧，都會即係牽涉到情緒嘅問題。因為又咁講，有啲人都會好比較開即係點講睇法比較開通啲，佢會覺得人終須都有一死啦。有啲人可以咁樣噶嘛，係咪？但係你接觸嘅大部分嘅病人都係，唉，我冇用㗎啦，我死啦，即係咪大部分都係咁咧？咁又唔係喎，係啊，即係好奇怪喎，可能係老一輩嗰啲長者咧，佢哋對於生死咧就睇得比較開嘅，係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覺得自己都年紀都大啦，機器都開始都壞，佢話始終都係會走㗎啦咁樣，咁佢哋就唔會奢求知道嗰個病係啲乜嘢嘅，係啦，即係覺得年紀大機器就要壞，一個好正常嘅程序，但係反而可能係比較中年啦，即係事業有成啦，甚至乎可能剛退休嗰啲啦，後生嗰啲更加話啦，係啦，即係佢哋會覺得點解會揀咗我嘅？係啦，我諗住一個好好嘅 planning 嘅喎，即係我退咗休，我諗住可能同屋企人去環遊世界嘅喎，點解會揀咗我㗎？咁佢哋中間有好多嘅困擾啊，係啦，即係點解上天會揀咗我啊？我係咪做錯咗啲乜嘢嘢而受到一啲懲罰啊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心靈上我哋要疏通佢哋啦，係啦。但係有冇啲個案係你見到都即係好心噏啊？可能即係啱啱真係退休。人生嘅前半段咧，就係好努力咁樣去工作，咁然之後就希望下半生嘅時候咧，就可以共聚天倫啦，又或者做自己想做嘅事。有冇一啲咁嘅個案？佢最終佢點樣咧？有嘅，我啱啱都有接觸咗個病人，佢真係啱啱退咗休，我諗1-2個月，係啦，咁就開始唔舒服啦，咁就睇醫生啦，咁跟住之後醫生一幫佢做一啲 check up 嘅時候，就話佢已經係一個晚期嘅胃癌。係啦，咁所以即係呢一個結果啦，其實令到屋企人都好 traumatic 嘅，就話即係冇諗過爸爸辛苦咗咁耐，突然之間原來佢有呢個 cancer， 係啦，幾歲啊？佢都60幾歲，60，但係其實而家60幾歲好後生，青年嚟，中年。局長話中年啊嘛，係啦，咁我哋都覺得即係。係咯，屋企人好難接受啦。咁我哋就係希望佢喺呢段咁短嘅時間內有啲乜嘢嘅心願，我哋可以幫佢 fulfill 到咧。咁樣就
俾啲 suggestions 俾屋企人咯，係啦，未必係咁快要入嚟我哋嗰度嘅。即係如果佢可以喺屋企裏邊住嘅話，咁我哋咪幫助佢喺屋企裏邊解除咗佢嗰啲症狀上嘅唔舒服，甚至乎可能教屋企人啲嘅照顧上嘅技巧，有啲乜嘢特別要留意嘅，係啦，真係情況差嘅時候先過嚟咯。咁起碼佢知道原來到最尾嗰一步係有其他人，即係我哋啦，係可以幫助到佢哋，唔需要再出入公立醫院咁繁複咁樣咯。即係都其實會有呢啲咁嘅 support。嗱，我頭先聽你講啦，就係嗱咁大家諗都諗到啦，就係賽馬會領養之家，咁嗰樣嘢就當然就係去到即係唔係善寧之家，咁嗰樣嘢就係即係可能真係去到好晚期啦，冇辦法啦，咁就可能會需要去入住啦。咁但係頭先聽你講，其實舒緩治療亦都可以喺家中進行。係啊，冇錯啊，我哋都比較多，因為我哋好多 case 都係喺屋企裏邊揾我哋嘅。咁我哋第一部分咧就會上咗屋企嗰度睇咗即係個病人先嘅。如果我哋都覺得其實佢喺屋企嗰個症狀上都 OK 喎，處理得到喎，甚至乎可能叫佢我哋帶埋醫生上去都得嘅，係啦，咁都冇乜大特別，都唔需要入嚟住啦，係啦，即係好玩咩？係咪先？同埋之中喺屋企個感覺係會溫暖啲，同埋即係熟悉啲嘅。係啦，即係我哋都話兩手準備咯。如果可能個症狀上開始喺屋企處理唔到啦，甚至乎可能個病人都覺得照顧者啦，照顧得好辛苦啦，好大壓力啦，想喘息下啦。咁我哋就係一個地方俾佢哋一個喘息咯。係啦。喂，但係咧，可唔可以講下咧？就係譬如呢個舒緩嘅治療啦。譬如我咁不幸啦，遇到呢件事，咁然之後好啦，我揾你哋。咁你第一件事就當然係 assess 下我啦，就係究竟喺屋企係唔係可以都做到呢一系列嘅治療？咁可能帶埋醫生上嚟 assess 啦。咁但係點樣？你會 assess 啲乜嘢㗎？即係舉個例，譬如可能係咪我去唔去到廁所啊？呢啲咁樣嘅嘢。嗱，我哋會睇翻佢個人裏邊咧，即係可能一啲基本嘅衞生嘅 readings 啊，譬如可能啲血壓啊，係啦，或者一啲嘅照顧上嘅嘢啦，譬如可能係啲乜嘢咧？譬如兩老嘅。係啦，你都明知個照顧者都係得個老人家嘅，要照顧一個晚期嘅癌症嘅病人喺屋企，其實係好困難噶嘛。咁我哋都會 suggest 不如我哋入嚟啦咁樣，即係啦，等我哋幫你照顧啦咁樣。咁除此之外就可能係用藥嘅技巧啦，係啦，你知一睇醫生一大堆藥噶嘛，係啊，嗰堆藥你都唔知乜嘢打邊藥，一大堆，係啦，即係可能止痛藥都原來有好多隻噶喎，但係屋企人係唔會好認識佢幾時要俾啲乜嘢藥啦，係啦，咁我哋都會做一啲嘅藥物嘅處理啦，係啦，即係教下佢哋點樣幾時應該用啲乜嘢藥，同埋可能嗰個份量啊，同埋個時間性，我哋會幫佢教得準啲，即係希望佢可以常規地食過一堆藥，而唔令到佢痛嘅，係啦咁樣啦。咁除此之外一啲嘅維生嘅治療啦，唔係維生治療，乾淨嘅，即係關於衛生上嘅嘢啦，係啦，譬如係啲。譬如可能係佢哋着片都唔識嘅喎，換片都唔識嘅喎，扶抱都唔識嘅喎，咁呢啲都係我哋要教嘅咯。就會喺舒緩治療嗰陣時上去。係啦，如果佢唔需要入院，就係會咁教啦。我哋評估嘅時候就會做呢啲。但係其實唔識都好正常喎。係啊，好正常㗎，啱啊，唔係一個即係你無啦啦唔會知道點樣去換片㗎嘛，係咪？同埋可能有陣時食嘢啦，一個病患者食嘢唔同我哋一個正常人食嘢，係啦，即係可能屋企人就煮咗一堆好美味嘅餸菜，咁佢 expect 個病人一定要食到嘅，咁但係個病人真係冇胃口啦，甚至乎可能佢個吞咽嗰度都出現咗啲困難嘅時候，咁佢就會可能成日會俾説話俾個病人聽，咁其實個病人都聽得唔開心㗎，咁我哋都係會做一個中間人嘅角色咯，係啦，期望就可以俾個病人又可以表達咗自己感受，而表達完之後個屋企人唔會係埋怨佢咯，又或者個照顧者都會理解多啲。係啊。喂，但係其實呢個角色好鬼死難做，我覺得，因為講真，你病嗰個你唔怪得佢，因為佢真係好辛苦。但係其實同樣地咧，大家都唔好忽視咧照顧者呢個角色，因為其實照顧者都係勁辛苦㗎，即係唔我講話你去照顧一個晚期嘅病人，你甚至乎可能屋企年紀有啲家長啊，或者有啲屋企人年紀大咗咧，佢好似講唔聽咁樣喎，都係啊，即係有自己一套啊，係啊，個照顧都會難㗎嘛。咁所以你哋中間，但係你哋又點樣去做咧？即係你中間嗰個調整係點樣去調整咧？可能係在於專業嘅人士咧，咁佢哋
聽第三者講嘅説話多啲嘅，就算我屋企人都好啦，可能有啲病理上嘅嘢問我啦，佢都未必係即刻信我嘅喎。係啊，真係㗎，係咁樣，係啦。咁係，所以係第三者嘅角色係好重要啦，個中間人嘅角色係好重要咯。咁係聽晒兩邊講咯。係啦，咁而從中係可能幫佢哋 line up 翻一啲共同嘅目標，係啦，大家都係想舒服嘅啫，大家都係想繼續喺屋企裏邊度一齊生活嘅啫，係咪？咁如果係大家都係想有呢個共同嘅目標嘅話，咁我哋應該係作出一啲禮讓咯，係啦，即係可能個照顧者都已經知道佢有壓力嘅，會唔會可能其他嘅親戚朋友啊，甚至乎啲仔女聽到原來兩老喺屋企咁大壓力嘅時候，可唔可以都幫下手咧？咁樣係啦，咁我哋就會俾翻一啲 suggestions 俾佢哋咯，甚至乎可能我哋都會唔會揾啲義工啊，可以幫到下手啊，或者啲助理啊幫到手上門啊，係啦，舒緩咗佢一時三刻嗰個情緒上嘅壓力先啦，即係俾佢可以有啲喘息嘅空間先咯。你有冇見即係唔怕啦？節目我可以講下嘅，我覺得即係有冇見過有啲真係你到打電話嚟求救嘅時候啦，其實兩個都差唔多近乎要去到癲啦。然之後真係經過一啲調整之後，佢哋關係變翻好咧？有應該好多，有分享啲係啦試過就係個 case 佢本身係諗住在家離世嘅，係啦，因為我哋在家離世都會做嘅。我在家離世都做，係啊，但係在家離世係OK 嘅嘛？因為以我所知啦，就係必須一定要送院㗎嘛。如果你喺醫院即係 pass away 嘅話咧，咁就唔需要做解剖啊嗰樣嘢啦。咁如果在家離世嘅話，唔係都要有知道嗰個死因嘅咩？係啦，咁因為我哋由原本開始即係做評估嘅時候已經知道個病情係點樣噶嘛。係啦，即係有晒佢嗰啲醫療報告嘅 record 啦，同埋我哋有醫生噶嘛。係啦，咁如果個 case 真係要做在家離世嘅話咧，我哋會帶埋醫生上去嘅。咁如果嗰個病人真係喺14日之前，係啦，即係可能喺佢死亡嘅14日之內啦，係啦，我哋醫生上過門見過個病人嘅話，亦都就可以幫佢簽嗰個死亡文件㗎啦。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話即係在家離世都做啦。咁當然啦，即係我哋都要同個病人傾清楚啦。係啦，同屋企人傾清楚啦，但係即係過去想 home death 嗰個嘅意思係啲乜嘢啦？係啦，有時即係唔係佢所諗咁簡單咯，因為你中間你經歷個過程，你冇醫護人員喺旁邊嘅，即係可能你見到佢氣喘，甚至乎可能你嗌極佢都唔醒嘅時候咧，其實個照顧者會好心痛。係啦，即係我哋要話定晒佢會見到嘅嘢俾佢聽咯。係啦。如果佢承受得到，佢做得到嘅話，咁就完全冇問題啦。咁啱你問我嗰個問題咧，就係嗰個 case 咧，就係在家離世，佢 struggling 咗好耐，係啦，我哋都前後上咗去，都起碼醫生上去啊，起碼都3-4次。跟住到太太有一日講話其實點解佢仲未死嘅？即係佢即係咁樣講喎。跟住我都愕咗然點解咁樣講？點解咁問啊？而家唔係佢死就我死啦。係啊，因為佢覺得好辛苦啊。係啦，跟住我哋都 reinforce 即係同翻佢講話就話，即係生老病死我哋都唔知嘅，係啦。但係最重要係佢呢個階段你即可以陪住佢啦，你亦都好好地幫助佢可以喺屋企裏邊完成佢在家離世呢個心願啦。係啦，咁樣即係可能屋企人就係一啲認同啦，一啲支持啦，咁佢就會覺得咦翻嚟咯喎，係喎，我之前應承咗我屋企人要喺屋企度照顧住佢嘅喎，我唔應該咁樣講嘢嘅喎，咁樣係啊。但係我諗佢嗰下咧，其實都係近乎崩潰，佢先會開，即係先會咁樣開咗個口講咁嘅嘢咯。因為佢好驚就係我喺屋企裏邊拿捏唔到佢最後嗰啖氣嘅時間。可能喺夜闌人靜嘅時候，佢瞓咗，即係屋企人瞓咗啦。而個 patient 真係走咗嘅時候，佢覺得死啦，係咪我 miss 咗一啲嘢啊？咁樣就佢好擔心呢一樣嘢咯。但係你咁耐世紀以嚟做咗咁多呢啲啦，我想問咧，你自己建唔建議咁樣做咧？即係選擇在家離世，因為似乎頭先我一聽咁當然好好啦，可能係一個你熟悉嘅環境啦，又或者唔需要到最尾可能有醫生搶救你啊，又插喉有呢有路咁樣，但係原來咧。對照顧者嚟講係造成極大嘅壓力喎，因為我聽見就係、咦啱喎，頭先佢嗰個 concern 就係、咦你又話佢應該就嚟唔得啦，
可能佢日日都係喺度等緊，死啦！你幾時唔得咧？咁你仲未嚟嘅呢下，即係嗰個心理壓力其實好大。如果俾你，譬如你咁資深啦，你去見過咁多，你建唔建議咁樣做？我唔會唔建議嘅，係啦，即但係我都要話俾佢聽，唔係你所想咁簡單咯。係啦，即係我哋都講緊天時地利人和嘅。係啦，即係可能如果你我有啲enquiry 咧打電話嚟話佢自己獨居嘅。係啦，咁啊要想再加離世喎。咁有啲難度喎。係啦，跟住我就話咁，但係你走咗冇人會通知我噶喎。咁樣，咁另外有啲就係可能真係兩老喺屋企，咁真係好難去做到啦。甚至乎可能佢哋自己嗰個 support 個支援都比較少啲，其實都真係做唔到咯。係啦，不過我哋都會盡可能去 fulfill 佢嘅願望咯。即係佢目的都係想喺屋企留得幾耐得幾耐嘅啫。係啦，咁。我哋即係個院舍善寧之家就係兩手準備嘅地方咯，係咯。即係如果即係接觸咗你哋，咁已經有一啲評估啦。咁如果去到最尾嗰下，喂，發覺真係唔掂當，係咪都可以即刻走去你嗰度行埋最尾嗰程？唔係即刻，係啦，即係可能開始覺得自己唔掂啦，係啦，好大 burn out 嘅時候咧，就可以 contact 翻個個案經理咯。咁我哋就會 arrange 翻佢入嚟咯，係啦，因為我哋始終唔係好似公立醫院咁樣24小時可以收症嘅，因為我哋醫生都真係翻95嘅啫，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會話睇翻我哋有冇床位先啦。如果有床位嘅話，咁我哋第二朝就安排你送翻你入嚟啦。但係你哋係24小時有護士㗎嘛？我哋有24小時護士嘅，不過我哋收症一定有醫生喺度咯。明白。咁即係起碼都得個支持先，因為我覺得好多病人咧，尤其是可能係年紀大咗嘅病人，可能佢哋會覺得我真係唔想喺醫院啲咁冷冰冰嘅地方咧離開㗎嘛。咁但係原來呢一件事都我哋要需要合適地評估，究竟我自己又或者身邊嘅人，究竟有冇呢個能力可以去 handle 到呢件事咧？因為其實真係唔係承受咁簡單嘅。係啊。你除咗你可以承受嗰一刻，你親眼見住你親人離世之外，可能佢臨走之前，佢仲會有一啲反應啊，或者一啲嘢令你可能係處理唔到，因為有時會可能病者可能會係因為我自己試過，我婆婆咧，佢就喺一間領養醫院嗰度離開嘅。其實佢最尾可能都要去洗手間啊，成日咁樣，即係當然佢昏迷咗嘅時候啦。咁你嗰下可能你自己都處理唔到咯。係啊，所以即係要睇下個照顧者嗰個心態啦，係啦。如果佢心理好強大嘅，又有好多嘅 support 嘅時候，其實呢件事就好容易去做到嘅。係啦，但係如果個照顧者都好大嘅 burn out， 甚至乎可能都有啲負面嘅情緒嘅時候，我哋都唔建議佢哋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在家離世咯。係啦，因為反而即係我係擔心一個照顧者即係爆煲嘅時候，咁佢要照顧個病人喺屋企噶嘛，咁可能會做一啲嘅傻事咯。我哋就唔想睇到呢件事。但係我知道你哋咧頭先我哋講咗啦，新就最 easy 最容易明啦。咁心靈咁啊，當然就係即係幫佢哋去調適，究竟即係點解會自己遇到呢啲不幸啊嗰樣嘢啊，去調適一下啦。咁但係我知道嘅咧，就係你哋除咗社工去做呢一樣嘢之外，唔係淨係幫病人。佢哋亦都會去即係安撫家屬啊，或者照顧家屬。其實嗰一 part 又係點樣㗎？因為我哋講緊做評估嘅時候，我哋除咗睇個病人之外啦，睇完個照顧者之後，我哋睇成個 family 嘅 picture 都會睇嘅。哇！咁你哋要睇好多嘢。係啦，點睇咁多嘢咧？即係譬如好簡單，譬如可能係長者先啦，係啦，兩老啦，係啦，可能佢有10幾個仔女嘅，係啦，好簡單問下啊，10幾個仔女係咪全部都喺香港住㗎？因為而家都有好多人移民啦，係咪？甚至乎可能啲阿大哥會出聲嘅，就話其餘嗰啲唔理㗎啦咁樣。咁我哋就會打蛇隨棍上，就話啊，中間會唔會有啲嘅乜嘢不和啊咁樣？因為大家可能對於個病嗰個醫治嘅方案，甚至乎可能第日照顧上嘅方案咧，都有唔同嘅睇法嘅。係啦，咁
如果我哋真係聞到一啲味啦，係啦，所謂聞到啲味就係話知道佢哋有中間可能有一啲唔同嘅意見，甚至乎可能有啲怪責對方嘅時候，咁我哋都會盡量你介唔介意可能俾埋另外一方面嘅屋企人嘅 contact 俾我哋，等我哋真係由第三者嘅角度去了解話翻俾佢哋聽啦咁樣。因為我諗呢一樣嘢可能喺公立醫院嘅環境底下，因為好繁忙噶嘛。哇！真係理得你死啦！咁又唔好咁講，即係未必可能會花咁多嘅時間去同個成個 family 去真係解結啊，係啊咁樣。咁但係我哋呢度點解一定要幫佢解結咧？因為呢個結，如果你一日唔解嘅時候咧，其實對嗰個病人嚟講都唔係一個好死嘅過程。係啊。哇！但係有冇試過有一啲個案係真係很激烈的咁樣？有嘅，係啦。即係嗰啲會唔會爭產啊？都有嘅，即係好似電視劇咁都有嘅，係啦。即係都真係有喎。都有嘅。咁跟住點樣發生啊？嗰啲嘢唔使講到好詳細嘅，但係咧即係概括咁樣。係，咁我哋都會聽晒兩邊咯。係啦，即係聽晒兩面嘅對話啦，係啦，咁我哋就唔會作出任何嘅 comment 嘅，因為始終都係人哋嘅家事啦。即係雖然人哋嘅家事我哋要處理，係啦，幫我哋解決啊嘛。咁但係有啲一啲爭產上嘅嘢解決，我解決唔到噶嘛，係啦。咁就可能即係等佢哋自己有各自聽咗佢哋嘅訴求，甚至乎可能佢哋自己講翻自己過往點樣照顧嗰個病人，可能好辛苦啊！所有錢都係佢自己出㗎，咁我哋咪 build up 翻個形象俾佢聽就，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係啦，即係其實照顧者都係無非都係想要人贊同。係好慘啊！你哋其實係成為咗一個超級極大嘅嘔吐袋啊！咁又唔係慘嘅，係啦，不過我都覺得即係喺見到唔同嘅個案裏邊啦，其實都可以幫到佢哋。逐個結解，甚至乎可能由以前好不和嘅，跟住慢慢融洽翻喎。咁你其實都係一個成功感嚟嘅。係啊。有冇真係咁樣和好咗嘅？即係你明明可能佢哋 day one 嚟到嘅時候，面咗咁樣，跟住但係經過調解之後，或者即係見到可能爸爸或者媽媽都已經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大家都算啦，放低啲遲啲先同你計。有冇見到呢啲 case？都有嘅。係咪多唔多呢啲 case？又唔係好多嘅，即係唔係個個都咁多結喺度嘅，係啦，係呢啲即係嗰啲結都係可能係10個裏邊可能得0點幾個，係啦。即係更多其實可能都係融洽嘅家庭。融洽㗎，係啊。咁都好啲，即係起碼，咁有冇因為係你去親你哋嗰度嗰啲都係融洽啲啊？會唔會啊？咁我係唔知喎。會唔會因為嗱，我哋成日喺坊間可能都聽到好多即係家庭不和啊嘅嘢啦，咁但係反而去到你哋嗰度又唔算係好多咯。應該咁講，即係可能去到其他地方未必係咁多時間去了解成個 family 嘅 picture。係啦，唔知就唔知啊嘛，係啦，即係可能我哋打電話，譬如喺以前公立醫院度做嘅時候，打電話通知屋企人話個病人走咗啦，咁都係成班一齊嚟嘅啫嘛，你唔會知道中間有啲乜嘢不和咁啊。係啊。OK，都係嘅，因為嗰時都忙到根本處理唔到，但係因為而家呢一個地方其實叫攞正牌需要處理埋啦，咁所以變咗就可以 spare 多啲時間去做呢件事。咁我想問下咧，譬如在家嘅舒緩治療啦，咁你哋都會 support 噶嘛？咁我想問你哋嗰個 support 會去到點樣咧？除咗頭先我哋話我哋會上去做 assessment，會唔會係即係都會建議埋病人其實你廁所如果可以咁，你落床嗰度又咁，即係呢啲咁嘅嘢，你哋會唔會做？有需要嘅時候，我哋都有職業治療師或者可能係叫做物理治療師，係啦，都可以上門嘅，睇下屋企裏面嘅環境有冇啲嘢要即係進行一啲小改善。係啦，譬如可能加扶手啊，可能張床我哋就要睇下有啲乜嘢嘅儀器設備啊，可以 offer 到俾佢啊咁樣嘅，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話即係上門去做一個 assessment 係好重要咯。係咪即係咧？如果職業治療師啦，即係有時語言治療師啦，會唔會有㗎？職業治療師同埋呢個嘅物理治療師，咁佢哋就會上門咧，就會去即係評估一下間屋。如果你想喺屋企進行舒緩治療嘅話，需要嘅啲乜嘢？咁係咪通常都喺廁所裝扶手啦？咁會唔會係需要可能要轉床？
轉床我哋都會 suggest 嘅，係啦。譬如可能我哋上過去個屋企啊，譬如可能個病人真係瞓碌架床嘅，係啦。咁但係佢我哋課思到佢喺屋企仲有好長嘅時間喎，未至於可能係好短嘅時間喎。咁我哋都會 suggest 屋企人會唔會可能轉一張醫療床喺屋企會方便啲咧，方便照顧啲咧？因為始終碌架床你要幫佢換片轉身都比較困難啊，咁樣咯，係啦，我哋都會 suggest 佢哋咯。咁當然啦，即係你提議啫，咁佢唔一定 follow 噶嘛，係啦咁樣咯。因為點解會咁樣問咧？就係因為咧香港嘅屋企咧，你知其實地方好細啦，其實都可能係好困難啊！我覺得呢件事，因為你始終唔係話咁容易可以揾到一個即係地方擺得落嗰張醫療床，有晒扶手，個廁所又唔係嗰啲高嘅浴缸，又可以就咁攬入去嘅，其實都好難。其實對於一個晚期病患者喺屋企沖涼係好困難，係啊，即係你攬入個浴缸嗰度又驚線又都會痛啦，係啦。如果佢真係要行去廁所度沖涼嘅時候，咁企缸又冇乜咁大嘅氣力可以企到咁耐啦，係啦，咁佢一定要坐喺度沖㗎嘛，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咁照顧上嘅支持啦，甚至乎可能屋企環境嘅支持，我哋都要真係看得好重咯。咁所以點解咧？就係因為屋企嗰個即係環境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比較難處理啦。咁但係我想問，譬如去到善寧之家，大約又係點樣嘅咧？你哋有啲咩提供啊？如果去到即係末期嘅病人去到寧養啦，會有啲咩提供？因為我哋嗰間房咧，全部都係獨立病房嚟。係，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呢度就係善寧。哇！嗱，我自己咧就去過visit 過一次啦。個環境係非常清幽同埋典雅嘅，係啦，好舒服嘅個環境係。呢個係我哋個花園啦，係啦。咁你見到有時可能啲劇集咧都會點解似曾相識嘅地方係啦。咁有時啲即係電影公司啊或者電視啊都會過嚟呢度拍戲咁樣嘅。咁個花園咧，我哋全部都係一啲無障礙嘅通道嚟嘅，係啦。咁因為我哋期望呢啲院友咧係可以隨時出到花園咯，係啦。咁啊，你見到啲空間都比較大啦，所以我哋就算好差，即係情況好差，我哋成張床推出去都得嘅。係，因為我嗰日的而且確見到嘅就係即係有一啲病人嘅家屬咧係連床一齊咧，同埋即係個患病嘅屋企人啦。出去曬下太陽，因為我諗幾樣嘢啦，即係一個沖涼啦，一個即係去接觸新鮮空氣曬太陽，對於末期嘅病患者嚟講，簡直係即係好奢侈嘅事啊！就算你喺屋企都唔會 feel 到有花園啊，有鳥聲啊，係啦咁樣咯，係啦咁樣。咁我哋睇埋其他環境好唔好啊？呢個都係我哋嘅花園啦，係啦。咁我哋花園都有種到唔同嘅香草嘅區域啦，係啦。咁即係想刺激翻嗰個病人嗰個味覺啊，係啦咁樣。係你哋係咪都好似話會廚師會攞呢度啲香草去煮嘢嘅喎？係啊，冇錯，係啊，種咗唔會嘥啊嘛。都係㗎，同埋即係確保冇農藥啦，係咪？係，仲有病房嘅情況咧，可唔可以都睇下？咁呢個就係我哋概括嗰個樣啦，係啦。咁其實房唔會好多嘅啫喎。我哋得30間房嘅，咁呢一張就係其中一間啦。咁你會見到啦，即係好似同醫院裏邊嘅設施一樣嘅，都係有呢個嘅電動床啦。咁你見到零零舍舍咧，張床隔離有張大嘅梳化床咁樣嘅。咁夜晚咧，屋企人因為我哋都想重視翻屋企人喺度陪住啊。即係佢入咗一間獨立病房，佢就唔係擺咗喺度唔理噶嘛，只不過將屋企嘅環境移師嚟我哋呢個有醫護人員喺度配套嘅環境一齊去照顧住個病人，係啦。咁所以咧，屋企人係可以陪住嘅，係啦。咁夜晚就可以拉床出嚟咧，咁就我哋有晒啲被鋪啊，咁樣俾佢喺度休息咁。你見到咧嗰個落地窗出邊咧係有個騎樓嘅，係啊。但係咧我知道唔係立亂開得嘅，因為咧上次我都問過 Gigi 咧。佢話都要 assess 過咧，就係個病人會唔會有自毀嘅傾向。如果咧冇呢個傾向嘅話咧，先可以開窗。所以大家就唔使話死啦，有個咁嘅窗咪隨時可以飛落去咁樣。咁就唔係咁樣嘅，都會有 assess 過嘅。係冇錯。係啦，咁啊最重要，呢個係呢個咧就叫做道別間。係啦，譬如可能有一啲嘅
宗教上啦，譬如可能個病者走咗之後咧，佢哋要誦念一啲嘅經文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用到呢間房間咧，就俾佢即係做佢嘅儀式，係啦。咁可能我俾佢哋念經念6至8個鐘，跟住之後咧，咁我哋都真係要將個遺體就擺翻落去嗰個 mortuary 咁樣啦，即係殮房嗰度啦。OK，咁所以就呢度可以進行一啲簡單嘅儀式啦。係啦，又或者可能呢間房我哋就會做一啲嘅好似公立醫院咁樣直出嘅儀式咁樣，係啦。我最想睇個廁所，廁所，你冇影到廁所啊？但係咧嗱，我咁如果冇影到唔緊要，我哋用口講啦。因為咧個廁所咧，我諗對於好多病人嚟講咧係好好嘅，因為係一個冇障礙嘅廁所，咁裏邊咧係有晒所有嘅設施，你係可以喺裏邊咧好安心咁沖涼。我哋前嗰幾日先出咗個 Facebook 嘅 post， 係啦，因為我哋啲照顧員咧呢輪咧佢哋話唔係，我想沖涼嗰時播下啲歌俾佢哋聽喎，跟住就俾個病人揀選你中意聽咩歌啦，係啦，跟住咧就一個貼心嘅服務啦。當你嗰日係咁啱你沖涼嘅時候，我就播翻你中意聽嘅歌俾你聽，咁佢哋一路沖涼嘅時候就一路有歌聽，係啦。咁另外就係譬如可能一啲晚期病患未必坐到噶嘛，係啦。咁我哋都會有張叫做水床嘅床啦、浴床啦，咁就可以正式就可以推埋落去嗰個沖涼個地方嗰度，係啦。咁就所有嘢都係喺佢自己嗰間房裏邊度進行嘅，唔需要話好似喺街頭就要推到去街尾又推翻轉頭，係啦。咁就好似冇乜尊嚴咁樣咯。咁但係我哋所有嘢都私隱度極高啦，係啦。咁佢會好安心咯，係啦。因為咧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就係我都知道咧，譬如好多晚期嘅病人咧，衞生嘅情況咧係好堪虞嘅。點解咧？因為佢自己唔係好喐到啦，咁然之後可能照顧者亦都唔係太過識得去幫佢處理啦。咁然之後咁，如果你喺屋企嘅話咧，咁嗰個地方咧，嗰個障礙物咧多到不得了啦。咁所以基本上其實咧好難去到沖涼。咁呢個惡性循環嚟㗎嘛，你一路就即係你越難你就越唔想沖，你越唔沖嘅話，其實你就越辛苦，嗰件事就好慘嘅。但係喺呢一個地方咧，因為有一個獨立嘅廁所啦，而裏邊咧有晒所有嘅設施，我而家聽到佢仲誇張，可以將床咁樣推埋去沖。咁對於我諗病者嚟講咧，絕對係一個好好嘅即係照顧咯。同埋你知即係晚期嘅病患者咧，其實好慘。我成日都講嘅，病咗咧冇尊嚴嘅。係啊，尤其是譬如可能去到晚期嘅時候，你更加冇尊嚴。咁但係喺呢度咧，似乎咧可以重拾翻啲尊嚴咯。我哋都係希望佢有尊嚴咯，即係喺最尾個階段係啦。就算你都係真係要走向最尾嘅階段啦，但係起碼呢個階段你喺生活都有尊嚴。係無可避免㗎嘛，即係因為老土啲講句就係每一個人生出嚟就係等死啦，因為個個都要死啦，冇人係唔得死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中間呢一段究竟我哋係點樣去度過咧？甚至乎我哋到最尾嘅時候係點樣嘅咧？咁呢樣嘢先係我哋需要注意嘅嘢咯，而唔係我幾時死冇乜意思。咁我想問下咧，你即係處理咗咁多啲 case 啊，有冇啲乜嘢 case 咧係令到你自己都其實我見到咁多都忍唔住落淚啦？咁呢啲嘅 case， 我你其實咁有冇啲即係令到你真係喊苦喊忽咁樣嘅 case？ 咁又唔會喊苦喊忽咁誇張嘅，係啦。但係即係可能有啲 case 你係接觸咗好耐啦，又或者可能有啲 case 你比較深刻印象嘅，譬如可能係一啲比較後生啲嘅啦，係啦。咁即係都會有情緒，即係可能你覺得其實佢都同自己差唔多年齡啫，咁點解佢人生咁快就完嘅咧？甚至乎你見到屋企人咁心痛嘅時候，你會代入咗佢屋企人嗰個感覺嗰度咯，係啦，即係唔係話做咗醫護人員咁耐就麻木㗎啦，即係冷血咁樣。咁我又覺得我自己唔係冇去到呢個階段咯，係啦。咁但係你要明白到，即係自己有情緒嘅時候，你唔可以影響到你嘅屋企人啦，唔可以影響到你之後嘅病人咯。咁所以當我唔開心嘅時候，我就會出花園咯。係啦。點處理咧？但係即係喂，講真，啱啱先見到，哇，好心痛，覺得好錫，然之後點解要
咁樣咧？咁樣個天真唔公平，好多啲咁諗法噶嘛。你自己點樣處理？即係除咗走出花園之外，我會走出花園，跟住之後強忍淚水先啦，係啦，即係逼咗2滴都會即刻抹咗之後，就會可能係聽歌咯，即係放工嘅時候就會用一啲聽歌嘅方法啦，甚至乎睇書啦，係啦，咁等我自己舒緩下啲壓力啊，或者啲唔開心嘅情緒咯。係，你見過最慘嗰個係？見過最慘都有啲深刻嘅印象，就係一個20幾歲嘅男仔啦，係年青人啦，係啦，咁佢有腸癌啦，係啦，咁佢之前都好用盡所有嘅方法去醫治啦，咁但係始終都好似同個癌症都鬥唔過喎，即係分離唔到。係啦，咁跟住佢嘅情緒係好差嘅，係啦，咁屋企人揾我哋係做啲乜嘢咧？就係話佢亂咁食藥啦。係啦，佢連屋企人都唔睬啦，唔知道佢想點樣啦，係啦，即係可能即係揾我哋係做一個 counseling 嘅角色嘅開頭，係啦，咁但係你知道即係20幾歲，佢都有自己嘅諗法，你好難去打入去嗰個圈子嗰度㗎嘛，係啦，咁我哋都花咗好多嘅時間去同佢建立關係啦，咁跟住之後真係諗辦法去幫佢啦，咁呢個過程咧其實係唔係一朝一夕嘅咯，即係唔係單一次見面我做評估嘅時候就做得到咯，但係因為係要日積月累去建立咗個關係，去信任你，佢先會講多啲嘢俾你聽。咁到最後尾，我好記得就係當佢情況真係再開始差啦，咁我係鼓勵佢，不如你俾你啲朋友啦，一啲好錫你嘅朋友啦，而呢啲朋友你都好信任嘅，係啦。你好擔心媽咪啫嘛，係咪？咁如果你真係走咗嘅時候，咁你啲朋友可以幫你照顧媽咪啦，你俾啲朋友嚟探你啦，咁樣。咁到嗰一時咧，佢真係有啲朋友係上門就冇記錯，好似係團年同佢食團年飯。係，我真係會喊喎呢啲。係啦，咁跟住之後，而家嗰啲朋友同媽媽都係繼續又真係當係契媽咁樣照顧住。咁我覺得都幾好啊！即係起碼我哋之前係俾咗一個咁嘅 suggestions 俾佢，咁而佢真係肯聽喎，係啦。咁而家媽媽咁，我哋有時都會同媽媽繼續聯絡嘅。咁而家即係我諗變咗係一個朋友嘅關係啦，即係個病人走咗唔代表我哋即刻要 close file 嗰啲嘅，係啦。咁如果我哋覺得可能屋企人隨時要 call 翻我哋啊，甚至乎可能有啲情緒上你有啲嘢嘅支援啊，或者有做啲哀傷嘅輔導咧，咁我哋隨傳隨到嘅基本上係啊。係啊，但係喂呢個故事其實真係 sad 嘅喎，因為由當日即係屋企人向你哋求救啦，即係佢好似唔聽我哋講啊，乜都唔理啊，又唔睬我哋啊，但係其實佢最終最掛念嘅係媽媽咯。跟住哇，其實聽到都會想喊。所以你要俾一啲嘅渠道俾佢去抒發佢自己嘅感受出嚟咯，因為有時你照顧者同埋個病人，你日日都喺屋企㗎啫嘛，你眼望我眼，即係雖然我有好多説話想同你講，但係我未必係可以講到出口。係。咁所以我即係尤其是中國人咧，好鬼麻煩㗎嘛，唔知點解。冇錯，即係唔會錫嚟錫去㗎嘛，係啦。咁我記得嗰一次係我同個社工上去嘅，係啦。咁我哋就分開咗啦。阿媽就係我冇記錯，阿媽就係社工同佢傾偈，跟住我就同病仔傾偈咁樣咯，係啦。咁跟住我哋先可以 gather 翻大家收到唔同嘅信息係啲乜嘢，但其實大家即係兩方面都係用個愛去出發咯。係。咁我想問即係。而家當然事過境遷啦。我覺得嗰日咧，你同社工咧，係咪行出嚟再傾翻嘅時候，兩個人都係幾下眼淚？咁又冇喎，嗰陣時我就冇嘅，係啦，因為我覺得好似幫佢哋解咗一啲嘅結啦，係啦，同埋好似同嗰個 patient 嗰個關係有再進一步喎，即係佢嘅即係我得到佢嘅信任咯，係啦。咁我我唔適合做呢啲工作。我頭先聽你講，我見到你都眼有淚水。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慘啊！即係點解唔可以講出口咧？有時咁，但係冇辦法啦。係因為佢哋就未必係好容易地講到咯。係啊。係咁同埋但係佢最終有冇去到需要去到入嚟我哋嗰度？有都有入到嘅。係啊，因為喺屋企裏邊佢個情況真係開始差啦，係啦，屋企個地方又真係唔係好適宜咁樣照顧啦，咁我就 suggest 佢不如入嚟我哋嗰度啦，咁最終佢真係入咗嚟嘅。係，呢啲個案聽到真係
非常之咁唔開心。有冇啲開心翻啲嘢咧？即係我再問你一個問題啊，就係咪入得你嗰度都唔使支走啊？唔係。唔係，我哋都係有啲都會出院嘅。哦，有出院嘅，咁都好啲。點解會有出院嘅咧？因為其實講緊舒緩治療唔係講緊係即係臨死階段先揾我哋嘅，係啦，即係可能前期你開始做一啲積極上嘅治療上係啦，有啲唔舒服嘅時候咧，都可以揾我哋去介入嘅。係咁有好多都係可能做緊一啲化療啊、電療啊，甚至乎可能做完其他嘅治療啦，覺得我都唔係好安心翻屋企住喎，想揾笪地方住下先，係啦，咁我哋都 welcome 佢哋入嚟我哋嗰度嘅。即係可能其實佢個治療已經完成，可能佢已經半好翻㗎啦喎。治療完成未必半好翻嘅，即係只不過係未照下一次嘅嗰啲即係未做 PET scan，咁但係譬如可能要做6次化療就做晒㗎啦，咁然之後可能下次 PET scan 就未嚟，咁啊唔知道個癌症控制成點嗰啲。係啦，因為佢哋做完化療電療都比較攰啊身體，係啦，即係翻到屋企人又覺得死啦，我好擔心喎，驚又發燒啊其他嘢啊，咁要之後又唔識點搞啊咁樣。同埋嗰個清潔啊，我想一陣間你講呢啲先，你講呢個先。係啦，咁我哋就會話，不如可以入嚟住先嘅，咁同埋有啲症狀上啦，譬如可能都會嘔啊、痛症啊，都比較多啲嘅時候，啲症狀上搞掂咗啦，咁咪翻屋企咯，係啦，有需要咪再翻嚟咯咁樣。咁所以我哋有啲 case 係會出入嘅，係啦，最多嗰次都可能有成10幾次嘅，即係可能住一段好短嘅時間，又翻屋企又住到。即係可能2-3日搞掂咗啦，就翻屋企啦。咁又冇2-3日咁短嘅。通常如果真係要教藥嘅話咧，都可能要5至6日嘅。教藥嘅意思係乜嘢？即係醫院俾咗呢一堆藥啦，咁但係嗰堆藥都唔係就咁食係最好嘅，就你哋要幫佢測試啲時間啊，成咁樣。因為我哋可能嗰堆藥啦，醫院俾咗佢，咁嗰堆藥可能未必真係治療咗佢某一種痛嘅，甚至乎可能我哋要換過另外一啲嘅，譬如神經止痛藥啊，或者可能一啲叫做有嗎啡類嘅藥啊咁樣。咁呢個就係為之教藥啦。咁我哋醫生就會即係由最細嘅 dosage 啦，慢慢教上去嘅。咁如果教啱咗嗰個份量，佢又唔覺得痛咯喎，咁其實佢就可以翻屋企咯。咁我哋就 home care 嘅姑娘就繼續 support 住佢哋咯。你咁都幾好喎，即係起碼俾大家知道一件事，就係唔係去親就係死係就係一定即刻死啦，唔係咁嘅意思，而係都會有一個好嘅就係咩咧？就係你有一個專業嘅人去照顧，然之後令你病情穩定啦，你翻屋企。點解我頭先咁樣講咧？就係如果大家有經歷過屋企咧有癌症病患者咧，其實係好痛苦嘅一件事嚟嘅，因為佢打完個化療藥咧嘅時候咧，因為化療藥做咩咧？就係無論你係癌細胞好個細胞好，一拼同你打死佢啊嘛。咁然之後你個人半死啦，咁然之後咁好啦，你嘅白血球咧就要自己打仗咧，就打翻上嚟咁樣。嗰段時間咧，其實咧一粒病菌仔咧都會令到佢好危險。咁所以屋企嗰個清潔嘅程度咧係要去到100級。咁如果譬如做唔到啦，係咪去你哋嗰度會穩陣啲咧？都可以嘅，係都係一個選擇嚟嘅，係啦，因為始終你係獨立嘅房間啊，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佢驚發燒嘅話，咁可能我哋話要屋企人陪啊嘛。係啦，咁屋企人我哋都會主張，譬如可能佢打完 chemo 之後啦，咁我哋話你都可能要做翻一啲嘅防護衛生啦，即係可能戴住口罩啊、勤洗手啊咁樣咯。因為我自己媽媽曾經試過啦，咁所以我想話嗰陣時咧手洗到爛咁滯。然之後我每日咧翻到屋企咧，首先1比49抹咗個地，1比99抹晒成間屋，每日咁樣做，因為尤其是佢病緊，即係尤其是佢打完藥嘅時候，跟住就永遠屋企人食飯全部都係戴晒口罩，然之後公筷，冇完全不能夠接觸。咁即係當然啦，好慶幸啦，佢喺嗰段期間佢冇發過燒。咁但係其實照顧者就真係好辛苦咯。係啊，但係好多時大家都會忽略咗一件事，就係病人好辛苦，病人好辛苦，但係其實照顧者好大壓力。
然之後咧係冇地方可以宣泄。因為我記得你嗰日都有同我講過有啲 case 就係、即係媽媽離開，留低好細嘅細路仔。其實你哋嘅社工都會處理埋小朋友嘅情緒，係點樣做㗎呢 part？我哋有啲哀傷輔導嘅，係啦，同埋有啲遊戲治療，係啦。譬如啦，如果可能嗰個我當小朋友嘅父母啦，是但一個可能有病嘅，係啦，入咗嚟我哋嗰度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話即去睇下個小朋友對於死亡嘅了解係有幾多。我試過最心痛咧係有一個而家我可能講下會喊，唔緊要嘅，終於到你啦。即係我第一次上去佢屋企嘅時候咧，咁先生係瞓咗喺張梳化嗰度嘅，咁小朋友係有啲好鄙視爸爸嘅，係即係佢覺得即係爸爸好污糟啦。即係爸爸病，係啊，爸爸病好污糟，係啦，佢又唔想同爸爸，即係唔想掂爸爸咁樣，咁佢就自己匿埋喺間房嗰度玩，跟住到我真係同埋屋企人啦傾完晒個病情之後，咁我就撩個小朋友玩啦，跟住個小朋友就話即係爸爸好懶嘅，即係成日瞓喺度唔同我玩嘅，係啦，但因為佢唔明白，佢唔了解爸爸有病，佢就覺得爸爸係懶。咦，我喊先，我你喎想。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嗰日上到去都見到個先生個狀況，我都覺得其實可能佢個壽命可能得返1至2日嘅啫。咁我就同屋企人講唔得喎，可能要即係盡快入嚟我哋嗰度，等我哋幫助佢，幫助你哋啦，同埋幫助小朋友啦咁樣。咁說時遲那時快咧，我記得嗰日係中午過去佢屋企嘅，跟住晏晝就已經 arrange 咗一個 transport，咁啊就車咗爸爸過嚟啦。咁過到嚟嘅時候，咁我哋社工就即刻就可能做一啲嘢啦，就同個小朋友去玩啦，好簡單就叫佢我哋。咪有個遊戲治療室咁樣嘅，出邊有啲煮飯仔咁樣噶嘛，跟住話不如你煮餐飯俾爸爸食啊咁樣，咁佢就真係煮喎，咁佢煮完之後咧係喊添，冇紙巾冇而家附近都。OK 強忍淚水係啦，咁佢煮完之後咧，咁我就帶佢上去送俾爸爸啦。咁佢去到送俾爸爸嘅時候咧，因為我哋要經過個廁所先去到張病床噶嘛。佢死都唔行去病床嗰度，佢就匿入咗廁所度喊，係啦。跟住我話：你做咩事啊？係啦。跟住其實咧，佢開始先表達咗自己嘅情緒出嚟咧，就係其實佢知道爸爸會走嘅。係啊。係啦，但係咧就佢唔識得去表達自己個情緒。係啦，即係佢覺得一直以嚟即係話爸爸懶。其實係另外一方面係想你快啲喐啦，即係其實可能佢嘅意思係，即係你不如快啲喐啦，你唔好瞓喺度啦。你同我玩啦，係啦，我就係想你可能係錫啖我啊，好似以前咁抱住我㗎咋咁樣。咁咁我都拖住佢隻手就不如你頭先煮咗啲嘢喎，咁我哋而家帶俾爸爸話俾爸爸聽啦咁樣。咁雖然嗰啲係煮飯仔啫，咁但係咁佢真係話俾爸爸聽佢煮咗啲乜嘢係爸爸中意食嘅。咁俾完之後咧，佢又去咗廁所喊咯喎。哎呀，好慘啊！我知點解你喊。係啦，即係可能嗰一個 moment 嚟講，我係覺得係感動嘅，係啦，好似個女知道爸爸即將會離開啦，係啦，佢煮嘅嘢未必爸爸真係食得到嘅，佢都知道一定食唔到啦。但係起碼佢接受咗呢一個現實咯，同埋佢有宣泄嘅方案啊，係啦，因為屋企人就係好擔心，喂死啦，佢從來都冇喊過喎，佢好似當乜嘢事情都冇發生過咁樣。其實所以話咧，細路仔唔係唔知啊，但係你要即係你要去到嗰個狀況就係。你要有專業嘅人啦，去幫佢哋去疏導呢個情緒啦。因為唔同我哋大人，我哋可以講出嚟，或者我哋會覺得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咁，我同你眼泛淚光咁樣，係好慘咯。咁你咪會選擇可能用眼淚啊嗰啲嘢，但係可能細路仔唔識㗎，可能佢會選擇即係有個自我機制去保護自己咧。我逃避呢件事先咁樣，跟住就然之後即係哎呀你做乜唔喐啊？佢用咗呢啲方法去想叫爸爸喐。咁但係原來佢咁樣咯，係啊，跟住之後咁到好快啦，真係1至2日內，咁爸爸真係走咗啦，離開啦。咁之後我哋都有繼續跟進住小朋友個狀況嘅，係啦。咁我哋社工同事都會可能喺爸爸嘅 funeral 之前就會同佢做一節嘅遊戲治療啦，因為俾佢知道個 funeral 見到嗰個棺材係啲乜嘢嚟嘅，係俾佢
認識下先咯，就到嗰一刻嘅時候，佢就唔會話好驚啊，諸如此類啊咁樣。係，但係點樣睇生死啊？點樣去教病人，又或者即係一啲照顧者，甚至乎可能小朋友，佢哋點樣去即係去 perceive 呢件事？我自己點睇生死？係啊，即係點樣去同埋點樣去教佢哋咧？其實我就覺得係要及時行樂咯。係啦，即係有啲嘢唔係等到你最後嗰個 moment 先去做咯。譬如有啲説話你好想同個病人去講嘅，就唔好等到佢完全不省人事嗰時先講咯。係啦，因為佢係聽到啫，但係佢俾唔到反應俾你㗎啦嘛。但係如果你有幾愛佢，或者可能你我哋講緊4道人生啦，道歉啦、道愛啦、道謝同埋道別啦。道別未必係可能香港人即係中國人裏邊好容易講到出口嘅，但係頭嗰3個好容易講嘅啫。可能你細個做咗啲衰嘢，sorry 咁樣係啦。咁你譬如媽媽點樣湊大你嘅，咁你都可以多謝佢啦。係啦，咁道愛你有幾愛佢啦？係啦，咁呢啲我諗呢啲都好容易去令到佢哋可以表達到出嚟嘅。咁但係道別咧就未必真係個個好容易講出口，好似我而家咁同你講拜拜，好似我就你快啲走咁樣，即係佢哋會有呢個咁錯念咯。但係其實可能一個道別係話俾佢聽，你唔使掛心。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簡單嘅道別咯。係，我覺得你講呢樣嘢都幾好，即係唔需要再掛心呢件事，因為好多時我哋會覺得唔想啊，即係我唔想見到呢個狀況嘅改變。咁但係冇辦法噶嘛，呢件事係即係必然會嚟到噶嘛。咁對於無論係將要離世嘅死者，又或者係即係屋企人嚟講，呢一個位都係開唔到口啊。係啊，咁通常你見到係咪大部分咧？即係我想知嘅就係，譬如可能即係我覺得都係香港人啦，係咪都好難做到呢一步？難㗎，即係我可能一講叫佢哋啊，你哋可以喺 patient 隔離拖住佢隻手講呢啲嘢，佢哋就覺得好怪啊。點解要無啦啦講呢啲嘢啊？咁，但係講多兩講嘅時候，我話其實而家真係趁佢仲清醒嘅時候，呢個係好珍貴嘅機會嚟㗎。係啦，當你之後想講嘅時候，你後悔，即係你未必講得翻轉頭。係啦，咁我就會建議你知平時探病就一大堆人嘅，係啦。咁而家我哋全部都獨立房係一個好好嘅 me time 啦，係啦，即係可能分家族啦，係啦，有幾個仔女嘅，咪幾個家庭咯，甚至乎逐個仔女啊，逐個孫啊咁樣入去表達自己嘅愛意咯。有啲咩想講咪講咯。但係可能咧，我唔知啦，即係可能教育問題啦，又或者譬如可能我哋未如好似譬如西方嘅人咁樣咧，佢哋可能成日都 I love you 啊，錫嚟錫去啊咁樣。但係我自己覺得，就算你冇能夠可以講得出口呢件事都好，陪伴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陪伴都係一個重要嘅，但係個陪伴係要有質素嘅陪伴咯。咩為之有質素嘅陪伴咧？即係可能你個陪伴係就咁坐喺度打機嘅咁。那不是一個有質素嘅陪伴啦，即係可能個病人如果當然啦，你24小時你冇可能捉住佢隻手24小時嘅，咁但係即係我哋希望我哋會教我哋啲屋企人咧，就係如果個病人喺度嘅時候咧，得閒可以拖下隻手仔啊，係啦，幫佢做下一啲簡單嘅按摩啊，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個傳愛嘅方法嚟嘅，係啦。咁簡單啲嚟講啦，我覺得如果人到心不到嘅話咧，咁就不如不到啦。呢個係事實啦，即係譬如你頭先講話病，即係你可能病人去到你哋嗰度，但係你坐喺隔離嗰張梳化牀就掛住自己打機，偈都唔傾多句嘅，咁其實咁你喺度做乜啫？咁我哋都會都有見過，即係而家時下嘅年輕人通常都係咁樣噶嘛。係啊，咁我哋都會話小朋友即係可能帶佢出嚟啦，係啦，跟住話喂，你有啲咩想話你打機好叻㗎喎，可唔可以話俾阿婆聽你打啲咩機啊？打得咁叻啊，同你分享下咁樣咯。就同埋時下年輕人對於呢個科技好咩㗎嘛？咁我哋話以前有啲相㗎嘛，屋企你幫我哋喺屋企嗰度 scan 晒落你部電話度，整部 iPad 俾阿婆睇下啦，係啦咁樣咯，就做翻啲有意義嘅嘢。但係佢哋都肯做嘅，肯嘅，乖嘅。係咁其實可能真係唔識表達啫，或者唔知道咩叫做有質素嘅陪伴。但係其實你話譬如可能 suggest 到一啲嘢叫佢哋做嘅時候，佢哋都係能夠做得到嘅。咁都好啲。但我最怕嗰啲咧，坐到嚟度，跟住然之後自己撳自己嘅電話，喂，即係同阿婆傾下偈啊，跟住然之後都唔理。因為我哋
學習嘅過程冇學過呢一樣嘢啊嘛。係，即係我哋讀書嘅時候嘛，你係講緊。啊係啊係啊，咁同埋平時都唔會阿媽阿爸都會教呢一樣嘢噶嘛。係咯，咁所以即係我諗係由第三者係啦一個中間人嘅角色去教佢哋去做呢啲嘢嘅話，會更加好。我仲想講埋咧，最後咧就係我知道你哋嗰個善寧之家咧個設計上邊咧有一個位係好特別嘅，就係即係車嚟同車走嗰個位置咧，可唔可以都同我哋講下？我雖然冇相係嘛，有冇相啊？冇，係唔緊要你講。係我哋個門口咧，就係我哋個病人咧點樣入嚟。咁到佢真係我哋呢度做埋一啲儀式啦 funeral 嘅時候咧，個靈車咧都係同一個位置走嘅。咁平時喺醫院啦，咁嗰啲 body 咧咪會係可能係一個後巷啊，係啦側門啊嗰啲度走噶嘛。我哋就唔係嘅。點解我哋有咁嘅設計咧？就係個建築師咧就話，因為我哋係要對待人咧。同埋個死人咧係同一個 level 嚟嘅，係啦，邊度嚟就邊度走咯，係啦，即係唔係話行入嚟，跟住然之後，你死咗啦，就喺側邊嘅地方，匿埋埋咁走啦，咁樣嘅意思。咁我覺得好有意思啊呢件事，因為絕對睇得出呢嗰個係即係對一個生命裏邊去到最後階段啦，都係咁尊重咯，係好正喎！因為今日好多令人想喊嘅故事。咁我想話咧，如果真係有需要去到揾善寧會去處理嘅話，我哋可以點樣揾到你哋咧？可以去我哋嘅網頁啦，係啦，或者我哋嘅 Facebook 啦咁樣。咁我哋網頁如果真係揾到我哋服務嘅話咧，咁其實你 click 入去，咁有張 Google Form 你填完之後咧，咁2至3個工作天內咧就會有姑娘咧就會回覆閣下咁樣，就安排做一啲評估啊，或者電話嘅查詢啊咁樣咯。咁我知道咧，所以嗱大家聽到咧，即係關於呢度嘅單獨嘅病房咧，都聽到都應該單獨病房喎咁樣。放心，佢哋嗰度咧，如果評估過咧，係會有一啲資助嘅。係啦。咁但係我想問，而家咧嗰個你哋嗰個營運上邊咧，係咪都係政府嘅資助啊？定係你哋其實係獨立嘅，咁都係靠捐款咁樣？我哋都係一個自負盈虧嘅機構嚟嘅。哦 OK。係啦，咁政府就冇資助嘅。係啦，咁如果我哋要資助一堆病人，係啦，受資助嘅病人咧，都係靠我哋善寧會啦，一啲籌募嘅經費啦，去資助嗰班受資助嘅病人咁樣。係 OK， 咁就即係我都知道，其實係好多曾經使用過善寧會服務嘅有一啲人士咧，其實都會有一啲捐款啦。咁可能都係因為喺度接受咗好好嘅服務，咁然之後都想將呢一個愛咧就延續落去啦。咁但係如果平時嗰啲籌募經費嗰啲又冇其他嘢搞啊？冇其他嘢。我哋都有一啲活動嘅，係啦，譬如可能12月有啲嘅聖誕節嘅活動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啱啱過咗嗰個月咧，我哋又做咗一啲行山嘅籌款嘅活動啦，咁樣。咁平時我哋都有啲籌款嘅，係啦，咁其實喺我哋嘅網站嗰度都有嘅，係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即係都當然啦，最好就唔需要佢哋嘅服務啦，係咪？咁但係如果假時間真係有家人或者有朋友需要呢個服務嘅話咧，都不妨咧可以去到善寧會嘅網頁，或者其實佢哋都有 Facebook 嘅，我知道。咁可能都可以聯絡到佢哋啦。咁又或者你譬如今日聽完呢個節目，你覺得呢件事係好有意思嘅，而你亦都會有一啲多餘嘅錢，係可以去捐助下嘅，都不妨咧去幫助呢一啲末期嘅病人，因為我自己覺得當然我唔想我自己係受助嗰位，但係大家都應該會知道一件事，就係施比受更有福。如果你係有能力有盈餘可以幫到人嘅話咧，呢件事絕對係一件好有福報嘅事咯。咁啊，今日咧嚟到多謝咧 Gigi 啦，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希望咧我知你哋阿院長咧好鬼死有趣嘅喎，係啊，請咧我哋可以同阿院長咧又上嚟傾下偈咧，咁啊然之後再分享多啲，因為阿院長好似都同我哋個台升嘅喎，好公餘都中意啲002嘅嘢係嘛？係可以啊，可以啊，我去叫佢上嚟都得。好，咁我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善寧會同埋多謝我哋資深嘅林姑娘 Gigi，拜拜。